啦，咁究竟啦，點解我要 follow 我 passion 咧？因為 honestly 咧呢件事咧唔係我哋文化成日講嘅嘢嚟嘅。咁 follow 你嘅 passion 有乜嘢好處咧？嗱，第一係最好嘅方法去 maximize 你嘅 career 嘅，因為如果你真係 passionate about something 咧，頭先講嘅嘢你全部有晒咯，你點會做得唔好咧？嗱，咁可能啦，有啲同事就會話啦，咦，唔係喎 Gary， 我身邊好多同事咧做嘢咧都唔係好 follow 你嘅 passion 嘅喎。嗱，我想大家真係諗真啲啊！世界最成功嘅人有邊個係唔 follow 佢嘅 passion 嘅咧？大家舉唔舉到一個例子俾我？你諗下 Steve Jobs， 你諗下 Elon Musk。你諗下全球頂尖嘅運動員，你睇下好多公司嘅 CEO， 有邊個係唔中意自己做嘅嘢呢？應該係冇可能啊嘛！邊一個最唔中意自己做嘅嘢呢？通常就係塞咗喺中間嗰層嘅 management 呢，每天在抱怨嘅，通常係中間嘅。所以 just in case 話唔係啊，好多人都唔 follow 呢，正正因為佢唔 follow， 所以咪好難去到一個好高嘅位置咯。嗱，所以 follow 你嘅 passion 呢，係好似咧你玩孖寶賽車呢。咪有時有個位咧可以行過幾個箭嘴，咪加快啲嘅。佢係俾緊嗰條 path 你㗎。咁如果你都唔 ride 到嗰個 path 嘅，你點會夠人走得快咧？所以希望大家都 feel 到啦。啊，無論你而家再愛或者唔愛你嘅工作，你愛或者唔愛你嘅老闆咧，多數每間公司最大嘅老闆咧，其實都係好熱愛佢嘅工作嘅，因為你嘅熱愛咧，基本上係直接為你帶來咧工作嘅效益同埋效率。嗱，第二件事啦，希望大家都諗闊少少啦。其實點解要做你中意嘅嘢咧？其實唔係淨係為咗你㗎。人最大嘅動力咧，好多時候唔係為咗自己做嘢咧，係為咗你身邊嘅人做嘢。嗱，咁我又問一問大家啦，有幾時會因為可能工作你做得唔開心，你會唔會將嗰個負面能量帶咗返屋企，俾你嘅 partner， 俾你嘅小朋友，俾咗你嘅父母？你嗰下係真係嬲佢啊，定係你工作壓力俾咗你太多，令你根本冇一個正面能量對到佢呢？諗真啲，你為咗身邊你屋企人呢，你應該亦都要揾到啲呢，真係自己中意做嘅嘢，先至可以互相感染到一個正能量。好啦，最後啦，亦都好重要啦。其實 life 呢係應該要 enjoyable 嘅。咁大家明白啦，咪 life 最終其實咩叫遺憾定唔遺憾呢？好簡單噶，你臨死嗰刻，你覺得你嘅人生快唔快樂咯？咁我想問啦，如果你要花咁多年做一啲唔快樂嘅嘢嘅，其實係咪必定有遺憾呢？咁我諗大家都明白啦。咁當然啦，嗱，我想講個好根深蒂固，我哋可能我唔敢講話亞洲人啊，或者我哋東方，或者起碼我有個思想啦，就係我哋總有個諗法呢，係人就係咁噶啦，打工梗係唔開心噶嘛，梗係要做好多唔開心嘅嘢呢，賺咗錢，日後咪做啲開心嘅嘢咯。係咪？我唔知大家有冇呢個概念啦。我細個都係呢個概念長大嘅。咁所以呢份工唔開心嘅時候呢，你好自然就會繼續做落去嘅喎。點解啊？做工係咁嘅咯，邊度有工係開心㗎？嗱，我就比較好彩咧，因為其實我媽咪呢都係創業嘅，佢就係一個好終極 follow 佢嘅 passion 嘅人嚟嘅。所以呢，我係睇住佢大呢，係喎，唔中意做咪做其他嘢咯。因為如果你唔中意做呢，你係唔會做得好㗎嘛。佢成日同我講啦，阿仔有咩做嘢好啊？你用心做就好啦。咁我想問，有乜嘢係你唔中意，你又會用心做呢？基本上呢個係有個基本嘅矛盾喺度嘅。咁我就問你啦，其實有冇機會可能人生早啲嘅階段已經做到你中意嘅嘢，又做得更成功，又揾到多啲嘅錢，人生可以享受70年，唔使淨係享受20年呢？仲要 not to mention 我同好多退休人士傾偈呢，佢都話啦，60幾歲先有呢筆錢，去旅行都跑唔喐啦。嗱，大家諗埋呢後邊會發生嘅事情啦喎，所以咧大家要懷疑呢，好多時候可能係我哋某啲根深蒂固嘅 belief 咧，或者某啲想法呢，限制咗我哋做嘢嘅方法嘅。所以如果你問我呢，乜嘢係 passion 呢？ Follow 你嘅 passion 其實係一個非常理性嘅行為。我想問咩叫理性嘅行為啊？只要你作出一個行為係最能夠照顧到你長遠嘅感性需求嘅，嗰個咪理性咯。咩叫理性啊？你應該要咁啊嘛。其實咩叫應該啊？最終都係令你開心定唔開心啫嘛，係咪？咁你不停做一件事係令你唔開心嘅，咁呢件事又應該定係唔應該呢？咁我希望呢 shake 一 shake 大家某啲嘅 belief 呢，因為我以前都有呢啲根深蒂固嘅想法呢，係一定要改變咗我哋嘅信念與想法，先至有機會去改變呢我哋 approach 一件事嘅方法嘅。